我係李美蓮。自從我13歲生日之後，我就係個獨立女性，咩都係自己話事。24小時，1年365日，想着乜就着乜，講乜就講乜。如果我喺條街度行下，想話打個側手翻，我就會即刻打。你大可以話我係非常之上進，有少少煩嘅細路女。懶係勤力之督人背脊。點樣標籤我都冇所謂啊！弊啦！喂，會死嗰度你啊！姐姐唔該唔好阻住條路啦！總言之，我唔得閒，你又衰又蠢嘅大力同其他人點諗？今年我有好多嘢要做啊！今次慘咯，夠鐘走啦！我哋等陣一齊去唱 K 喎。係啊！一齊嚟啦 Kanye 我話你啦，唔得啊！今日我要大掃除啊！美美，你日日都話大掃除，俾自己休息一日都唔得咩？但係我中意打掃喎，而且我有把新嘅雞毛掃，真係好好用噶，可以掃走好多塵，簡直就係冇得彈啊！我放你走咯，但係你要通過我嘅考驗先。嚟啦！唔係咁啦，你唔好扮嘢啦，嚟啦！我知你想噶啦，一齊嚟。You never not on my mind. Oh yeah, Oh my, oh my, I'm never not by your side. Your side, your side, your side. 好玩嘅，你過關啦，所以呢樣係你嘅獎勵。99年澳洲巡迴收錄咗《Girl I Love Your Jeans》嘅 remix。OMG，阿咪，我會用條命保護佢。多謝晒啊 ！Forever，我下次再同你哋一齊唱 K 啊，應承你哋。OK，約實啦，到時我請啊，零食啦，房錢啦，你個最愛嘅 baby。弊啦！OK，我知睇落係唔似嘅，但係我真係自己話晒事噶。只不過話晒事唔代表想做咩就做咩。同多數大人一樣，我都有責任要孭嘅。Hi Brandon，Hi Lisa，你好啊，美蓮。點啊？想幾時再同我捉過啊，高伯伯？幾時都得啦，真係乖女啊！唔可以淨係顧住自己噶嘛。我嘅事係我自己決定，只不過有時我嘅事都係佢嘅事。美美，你終於翻嚟啦！ Hi 媽咪，你遲咗10分鐘，發生咩事？有冇整親？拖唔到我？翻學翻成點啊？咪同平時一樣咯，你睇下先啦。果然係我嘅狀元女。今日你係高材生，第日就係聯合國秘書長啊！到時一定會光宗耀祖噶。